Hola, buenas tardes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 Chan，今日咧就係8月嘅12號，而家咧就係8:03嘅。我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係Salamanca嘅一個 Big Park 裏邊咧滿晒人，大家都準備睇呢一個嘅日食嘅。咁我預備呢一個嘅眼鏡咧，如果我戴咗上去咧，都睇到已經係食咗少少㗎啦，有20%嘅。我係第一次睇日食啊！喺個眼鏡度睇咧，真係得返80%嘅太陽咯。但係如果你喺肉眼咧，平時望咧，大家望下個太陽都仲係枯嘅。但係其實咧，而家呢度咧已經一路陰暗㗎啦，真係俾個月光冚住咗，開始暗咯。喺Salamanca呢度睇日食咧都好方便，雖然大家望好多人啦，但係呢度咧好空曠，都好方便，每一個位置都唔會話好擠迫咯。咁今年好特別咧，喺呢度可以睇到呢一個嘅日全食啊！而喺開始再暗啲啦，而家已經。咁而喺西班牙呢度咧，由北邊一路過嚟咧Salamanca啦，跟住最尾就去到呢個嘅Mallorca嘅島嶼嘅。咁佢每個 area 嘅cover 嘅時間都有少少唔同嘅。等我而家再睇下先。已經俾個月光咧遮咗80%㗎啦。呢度睇咧就個太陽冇 cover 嘅喎，但係咧你喺個眼鏡度望咧就已經冇咗80%嘅太陽嘅，就好似個月光咁樣咯。全部暗晒㗎啦，個月光咧冚住晒㗎啦，所以咧呢度咧全部都黑嘅。睇到呢度，如果未訂閱嘅就記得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個頻道噃，仲有記得 like 留言分享下你哋嘅意見俾我啊！今次咧，我好開心咧，可以同大家咧分享下呢一個咁特別嘅日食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Hasta luego！